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灣區逐夢家，我係主持人阿 Lin。我而家所處嘅位置咧係我哋西區呢邊嘅，我身後呢度咧係我哋嘅中山母親河奇江河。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唔一樣嘅單位，就係我哋嘅奇江單位。呢個單位咧屬於一個二手樓嚟嘅，唔係一手啦。因為呢個樓盤咧前幾年咧就已經賣晒啦，而家咧都已經係收樓入住啦。咁而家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啲周邊啦。我而家所處嘅呢個位置咧，佢係屬於我哋嘅西區。咁我哋對面嗰度咧係屬於石岐區嘅。我調翻轉頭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咁可以睇到咧，我哋而家呢個奇江河，一陣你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就係我哋呢度嘅，叫做博達外灘。呢個博達外灘咧，佢係我哋中山本土嘅一個開發商開發嘅一個樓盤。咁可以睇到咧，呢個單位睇出嚟就係一線海景嘅一個景觀，景觀咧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咧，你可以睇到嗰邊咧有呢個龍舟，睇到嘛？即係話端午節啊，或者端午節之前都有好多嘅嗰啲村嘅嗰啲人過嚟呢邊咧划龍舟比賽嘅。咁我呢個奇江邊咧係晚上都係非常之靚嘅，即係話唔輸呢個興中廣場嗰邊啦。因為而家咧呢個地方係叫做一個醬油廠，咁呢個醬油廠咧而家係打造緊呢個網紅嘅打卡點。可以睇到呢邊咧有好多細店，呢啲細店咧全部都係我哋呢啲咖啡店檸檬茶店即係俾人哋飲咖啡飲酒嘅地方。包括咧我哋往呢邊走，嗰邊咧仲有可以食宵夜嘅，有我哋嘅燒烤店日本嘅嗰啲燒鳥店，同埋咧呢邊咧而家係俾一個商家攞咗落嚟，到時候係作為一個餐廳去做嘅。再遠少少咧，呢邊有一個我哋沙溪好出名嘅一間餐廳都幾好食嘅，佢嘅嗰個燒雞嗰啲嘢。咁到咗夜晚呢邊咧就燈光着咗之後都係非常之靚嘅，所以都係你屋企睇出嚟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景觀嚟嘅。咁咧一陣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邊嘅一個單位。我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博達外灘嘅一個主出入口。咁大家可以睇到你出邊呢邊嘅一個電動車呢啲都非常之多嘅，所以呢個樓盤嘅一個入住率都係非常之唔錯。大家可以睇到咧呢邊嘅一個小區嘅主入口都係非常之大氣嘅，隔籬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網紅打卡點。呢個打卡點咧叫做醬油廠嘅，大家咧到時候平時出嚟呢邊玩都可以過嚟呢邊呢度咧有好多嘅小食晚上咧就會開嘅，同埋你呢邊咧到時候會着燈之後咧呢邊咧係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風景嘅網紅打卡點啦。咁而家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呢個博達外灘嘅一個小區嘅園林。咁呢個博達外灘咧，而家咧係已經係現樓嚟嘅。一陣你帶大家去睇嘅嗰兩個單位咧，係一個二手嘅，即係話到時候係走呢個二手嘅一個交易流程。謝謝。一入嚟咧，大家可以睇到入邊嘅一個綠化率都非常之好嘅。咁咧佢成個小區咧就唔係特別大佢嘅佔地面積咧係2.5萬。總共你分為8棟嘅一個住宅去開發嘅。咁呢前邊呢一排咧就係細則嘅單位有117方嘅。後邊嘅呢個4到8棟咧係作為一個小高層。咁一陣你就帶大家去睇就係呢個4棟嘅一個單位。咁呢入邊咧呢個小高層你總高咧係有11層嘅。唔係特別高，因為佢係一個公景單位嚟嘅，而且咧呢邊咧係2梯2戶嘅地積單位。一陣帶大家睇嘅就係155平方嘅。咁可以睇到咧成個小區嘅一個綠化率同埋呢個維護都非常之好。呢
呢個物業咧都係由我哋嘅博達嘅一個物業去管理嘅，所以都係用得即係非常之用心。呢度你有一個小朋友玩嘅地方。咁呢邊咧有一個人行道，咁平時你朝頭早即係朝頭早跑步或者夜晚散步呢啲可以喺呢個小區走。咁呢個小區咧夜晚咧着咗燈之後咧都係特別靚嘅。咁我哋上到嚟之後可以睇到咧呢邊每一棟咧都係兩梯兩戶一個設計，而且咧係雙開門嘅。呢邊咧有一戶，隔籬咧開咗門之後。嗰邊咧就有一戶，咁呢個門你就未開。而家帶大家睇嘅呢個單位咧就係155平方嘅，咁咧可以做到雙套間，甚至你三套間都係冇問題嘅。咁成個單位咧就係毛坯樓嚟嘅，到時候你需要自己裝修。咁可以睇到咧呢個客廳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有扇門，隔籬嗰度咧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咁到時候如果你入住咗之後，你呢扇門咧就唔使開，或者咧到時候即係成年咧係唔使開嘅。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廚房咧就唔係特別大，大家可以睇到。咁如果中意大啲嘅廚房咧，到時候都可以自己再改下，即係將呢邊改出嚟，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都 OK 嘅。咁呢邊係一個餐廳位，廚房後尾咧都有一個露台，到時候可以放嗰啲洗衣機嗰啲乜嘢嘅。呢個客廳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同埋咧值得講嘅就係佢呢邊雙露台係非常之闊嘅，可以睇到嘛？即係完全你如果你做到風窗嗰啲打出去你都可以作為一個房間嘅。所以呢個露台咧，佢喺贈送嘅一個面積都係非常之高嘅，同埋咧我哋另外一個房間一出嚟咧都係一樣咁闊綽嘅一個露台。咁你到時候如果推出去封咗窗之後咧，大家可以睇下出邊嘅呢個景觀。嗰邊咧就係我哋嘅興中廣場，可以睇到呢個摩天輪嘅。咁你夜晚咧呢邊嘅一個光景係非常之靚嘅。可以話一線光景啦，如果中意光景樓嘅香港朋友咧，就可以留意下呢個單位，到時候阿 Lin 你可以帶你過嚟睇。咁呢邊咧，呢啲而家都有啲鋪裝修緊，即係平時飲啲檸檬茶咖啡小食同埋燒烤燒鳥呢啲全部都有。下邊就有得食嘅，仲有私材，所以喺呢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咧就去睇下佢嘅嗰幾個房間。咁呢個單位咧，佢可以做到雙套間嘅。呢邊過嚟睇咧係有4個房間嘅，但係咧呢4個房間咧，其實咧我覺得可以做3套間都得。一入嚟之後，呢邊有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嘅旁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咁到時候咧，你可以將門喺呢邊開，咁你呢度都可以作為一個套間去使用嘅。去睇下入邊闊唔闊綽。呢個房間咧就細啲不過都幾市正嘅。咁呢度有個洗手間啦。呢個房間咧就係直接通我哋嘅呢個露台出去嘅。咁可以睇到咧，呢個房間咧就闊好多啦。咁到時候如果呢邊打出去就更加闊綽，可以直接睇到呢個光景嘅。呢邊睇嘅第3個房間咧就係真正嘅一個套房嚟嘅。一入門咧呢邊就有個空間可以俾你做嗰啲櫃。呢個佢嘅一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都幾闊嘅。呢邊房間，
咁呢後尾嘅呢兩個房間呢，就係睇小區花園嘅。呢邊呢，就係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呢，就大好多噶啦，大家可以睇到。睇起身呢，就好似一個客廳咁樣。咁你望出去，你係我哋嘅一個公景嚟嘅，一線公景單位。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咁如果到時候唔使太多房間嘅話呢，都係可以打通嘅。即係到時候你想要一個非常之闊綽嘅一個客廳，係嘛？咁呢個房間呢，就唔使將呢個窗客廳嘅窗全部都推出去。咁咧你嘅一個客廳呢，就非常之闊綽。咁你就保留3個房間、3個套間咁樣嘅一個設計。喺呢度你都可以睇到萬象匯嗰邊㗎，呢個金鷹大廈。咁我哋對面咧都有一個大順新都會喺嗰邊，平時可以買啲嘢。同埋咧，你想去我哋嘅興中廣場都係非常之近嘅。包括你坐車返去嗰邊呢個國際酒店下邊咧，就有我哋嘅直通巴可以返香港。帶大家睇下隔離嗰邊望出去嘅景觀係點樣嘅。咁呢邊咧就係另外一邊嘅155方嘅一個單位啦，同我哋隔離嗰邊係差唔多嘅。咁呢邊呢個單位咧就冇啱先隔離嗰個咁闊嘅一個露台。呢個你相對露台咧就冇咁闊呢邊。呢個咧就係佢睇出去嘅一個光景，咁都相差唔大。咁呢邊咧又更加近啲呢個興中廣場啦。因為我而家嘅視頻睇起身咧，好似冇咁近，但係我現實中睇咧係好近嘅。都係一樣係連埋我哋呢個客房嘅。咁入邊呢邊嘅格局都係差唔多，就係露台咧有啲變化。呢個主人房。咁呢個單位咧就睇到呢度啦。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唔知道有冇鍾意嘅？今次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就同之前唔同。之前咧阿 Lin 一直帶大家睇嘅都係一手嘅嗰啲樓盤，今次睇嘅咧就係二手嘅。咁一手同二手咧有咩區別咧？第一，一手樓咧我哋直接係對接我哋嘅開發商嘅，所以咧開發商嗰邊咧嗰啲樓全部都係新嘅，所以咧嗰啲樓層你係有得揀。但二手樓咧，我哋直接係對接我哋呢個業主嘅，所以只得一層樓。到時候你過嚟呢邊睇，睇完之後如果啱咧，我哋都係要同我哋嘅業主去傾嘅，就唔同我哋呢邊一手樓係同我哋呢個開發商去傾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交易流程。咁交易流程咧，我哋一手樓係直接開發商咧有一個律師同我哋對接，落咗訂之後，我哋簽合同。簽完之後咧，接落嚟係網簽收樓出呢個房產證。咁二手呢邊咧係直接你已經係有呢個房產證噶啦。咁我哋係需要去簽約，簽完之後落咗訂。如果你係要貸款嘅話咧，仲要等銀行嘅一個同提書落嚟之後，先可以幫你繼續呢接落嚟嘅呢個手續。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呢邊一手樓。佢嘅一個稅係只得咧交一個契稅嘅。咁二手樓呢邊咧，如果你嘅樓齡或者係出嘅呢個契稅或者係房產證唔夠2年或者唔夠5年嘅話咧，
仲有其他嘅稅要俾嘅。咁詳細你需要俾乜嘢嘅稅咧？到時候咧可以揾阿 Lin，阿 Lin 咧就一一同你哋講解。咁今次睇嘅呢個樓咧，我覺得係唔錯嘅，因為咧佢嘅一個位置咧屬於我哋西區呢邊嘅中心點，所以平時嘅一個生活配套都係齊全嘅，同埋咧佢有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公景，大家咧每日起身咧可以睇到。咁今次睇嘅呢個樓咧，唯一一個咧就同我哋一手樓唔同嘅就係佢係毛坯嘅。即係話到時候你買落嚟你需要自己去裝修，但係你呢個155方嘅雙套間，甚至你可以做到3套間嘅呢個戶型。如果到時候你裝修起身之後封咗呢個窗，咁你到時候睇出去嘅嗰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之前咧阿 Lin 有睇過嗰個開發商做嘅示範單位，都係非常之舒服。只不過你而家開發商咧就退場啦，所以就冇睇到呢個示範單位啦。今次睇嘅呢個樓咧，都係非常之抵買嘅。之前你嗰啲業主買嘅，無論係大裝修或者係呢個公景單位，都係要差唔多2萬蚊一方嘅。而家咧只需要8000零蚊一方，你就可以買到。咁到時候你自己加自己裝修，裝修完之後都係差唔多1萬蚊一方左右嘅一個價錢。所以你今次嘅呢個二手樓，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大家可以私信我，到時候阿 Lin 帶你過嚟呢邊實地睇樓。歡迎大家再持續關注我哋灣區築夢家，我係主持人阿 Lin。接落嚟阿 Lin 會持續談呢啲值得買嘅一手樓同埋二手樓。